自由行，我係第一次試下揸車去法國啊！我哋由 Portsmouth 上船就去聖馬路，我哋夜晚8點3上船，第二朝8點3就會落船嘅。我哋嘅車好似入咗太空船咁樣啊！我哋而家喺船上面嘅 reception 台上面，我哋要坐郵輪啊！我哋俾你哋睇下我間房啊！細細地，張床嚟啊呢個！好，我哋嚟坐郵輪啦！To the self-service place。我哋郵輪第一餐，好，我哋食咩啊？Tomato sauce pasta， 個fruit bowl啦，個 apple juice， 總共8.5 euros。架船仲有個 so-called 遊戲機中心，如果你唔想俾錢住間黑房嘅話咧，你哋就可以坐呢支凳。Gentlemen, the old girl's still got some life in her. Let's have a party tonight. We'll see you in a bit. My name's Shane Barry, your humble entertainment manager. Good night, God bless, bye bye. 落咗船之後，介紹翻我哋今次係由 Normandy 西邊玩到 Normandy 嘅東邊。我係落咗船嚟咗第一站啦，聖馬路。個太陽先啱啱出嚟咋。幾點啊？而家8點半。9點幾啦。8點半到岸，但係我哋要排1個鐘海關。呢度就係聖馬路嘅皇城區，成個城市咧都係俾個城牆包圍住㗎，可以玩就好咯。聖馬路呢個地方，二戰嘅時候，80%嘅建築物都被摧毀咗㗎。嚟到法國，梗係要講啲法文啦。其實聖馬路咧就一定要嚟呢個國家堡，呢度1689年已經喺度噶啦，個作用就係要保護呢度嘅港口。呢度入邊可惜淨係夏天先開放嘅。有法國北部嘅 Candle 係食蠔嘅，有冇咁好味咧？沿住呢條街嘅邊呢，都有好多餐廳嘅。食蠔嘅朋友就一定要嚟呢度啦！呢度係一個好出名嘅產蠔區嚟嘅，又好過喺個蠔場隔離食蠔咧。呢度乜都有得買嘅啦，蠔啦，冇㗎啦，得蠔啊。蠔啦，去咗好啦，呢度全部啲蠔都好新鮮啊！Bonjour, j'arrive. J'arrive, je termine avec les clients, j'arrive. Numéro 2。派完之後咧就即刻開蠔嘅。天天，頭先你用幾多錢買咗啲乜嘢？頭先就用9磅12隻蠔。Number 2。都幾錢？得。咁快我哋就食完12隻蠔啦！食完蠔之後咧，有好好玩嘅嘢要做嘅，就係抌晒啲蠔落去沙灘，啲雀仔會幫我哋食乾淨晒佢嘅。你睇呢個地方幾靚？呢個我哋就喺呢度食晏啦。我哋嚟到法國嘅武東山啊！呢度啲 crab 好好味㗎，我哋仲睇住去整 crab 添啊！我呢個就係三文魚，我阿爸嗰個就係希靈魚。Disgusting！ 呢度係 Modern Good， 我哋啱啱食完 lunch， 同埋啲雲霧啱啱散開咗啦。你睇，係個聖母像啊！我哋上去睇下先。我而家喺 Le Mont Saint-Michel， 中文即係聖米歇爾山啊！我哋泊好架車就可以搭 shuttle bus 去條橋度噶啦。有獅子啊，隻狗！而家就入咗去聖 Michael's Mount 啦。呢個天宮啊，咁佢嘅獅子咁樣啊。
有啲乜嘢鋪頭啊？我出邊啲鋪啦，頭先有咖啡啦，同埋好多隻狗啦。係聖母啊！個聖母像喺度，唔知點解呢度會起，唔知點解係又點嘅。呢個地方係一個世界文化遺產嚟㗎，而呢度係一個修道院嚟嘅，喺一個 fort 上邊啊。個 fort 喺邊啊？聖威古山上邊間屋同埋呢個好靚嘅，應該係教堂。呢個島作為一個朝聖中心，已經有過1000年歷史嘅啦。喺13世紀，佢就起多咗幾個修道院，喺修道院下邊就起咗一個小鎮，加埋一齊呢，就變咗一個好特別嘅建築群。去完覺得呢度都幾特別，同埋好過英國一個好多。睇下後邊就係 Dion 住啦，呢個就係 Christian Dion 嘅博物館啦。我哋而家就喺 Dion 屋企去揾 Dion。呢個係 Dion 屋企改建而成嘅博物館。講到 Dion 唔可以唔提嘅就係呢粒星啦，有好多唔同嘅作品都係呢粒星出現㗎。除咗製成品之外，仲有啲手稿添。你覺得佢畫畫靚唔靚呢？有啲喺雜誌出現過嘅衫都有啊。呢間博物館呢，就係間屋嚟改建而成嘅。之前 Christian Dion 行過㗎。參觀完佢屋企同埋啲展品之後，我哋就出去個家園睇啦。呢度就係 Dion 嘅後花園，大家嘅特別。我哋睇完個無敵大海景之後，我哋就出去下一個景點啦。大家早晨，我哋而家喺 Bayeux，我哋而家就喺朝頭早9點，就呢度就會去個 museum。啲人嚟 Bayeux 咧，都可以嚟睇呢個 museum 嘅。啲人嚟呢個 museum 就係睇呢個掛氈嘅。呢個掛氈創作於11世紀，佢長70米同埋闊0.5米。呢個威爾斯嘅親王就 visit 咗呢度，同埋就讚啊！呢度個博物館有個好長嘅畫，咁就講關於 William the Conqueror。可惜入邊就唔會拍片同埋影相，但係呢個就係其中一部分係咪啊？前英國同埋法國交換展品，大英博物館就係用羅塞塔石碑嚟交換咗 Bayeux 嘅掛氈嘅，體現得呢個掛氈嘅重要性。呢個掛氈呢，就最緊要就係講 Battle of Hastings 嘅。後邊就係 Omaha Beach， 咁咧就係啲將領喺度嘅地方嚟嘅。6月6號朝頭早6點半，個美國軍隊就喺呢度啦。呢度就係一個 D-Day 其中一個最具代表性嘅地方。就係最多鬼嘅地方嚟㗎。點解啊？唔知有幾多百萬人死咗喺呢度。咁就冇8萬人咁多嘅，但係一定會多過4000人傷亡。呢度係諾曼第登陸嘅紀念公園，呢度就係紀念諾曼第死咗嘅美軍嘅。喺呢個咁寧靜嘅地方，好難想像80年前就有一個咁可惡嘅戰爭。係諾曼第士兵登陸嘅時候，佢死咗一人，有好多死咗嘅人咯。咁呢啲星嗰啲咧就應該係 Jewish 嘅，咁之後同埋啲十字架佢就係Catholic 嘅咯。
就係 The Garden of Missing， 有啲咩㗎？ Missing 係人啩？ Achievements and sacrifice of the U.S. Armed Forces, where they have served overseas since 1917. We are gathered here to pay respect and to honor the one who fought and gave their lives on D-Day and during the Normandy campaign.連住我媽行嘅海灘都有好多唔同嘅博物館，而且沿住 Normandy 都有好多唔同嘅紀念碑。我哋而家去聖巴斯，我哋而家就會去睇世界文化遺產。我哋搭點樣去啊？搭船啊！而且呢個好似個德高咁嘅，有碌嘅，咁之後咧就會入水咯。我好期待嗰個 moment 一嘢嘣一聲。對面就係我哋要去嗰個島啦，睇落又唔係好遠，話咁快就到啦。頭先咧就搭一個兩棲登陸艇嚟，但係所以由於佢潮退咧，所以咧我哋就唔可以喺個沙灘度，因為本身呢個係沙灘嚟㗎。呢個島好得意㗎，有4個 garden 啦，有一個 fort 啦，同埋有埋啊！呢度係一個傳染病研究所嚟嘅。咁仲有啲 sailors 咧，佢喺呢個 isolate 咗，睇下佢哋仲喺度先。呢個島記得 book 定啊，因為每日淨係500個人登島㗎咋。呢度仲有一個雀鳥保護區添，就喺我後邊。後邊有個防御嘅城堡。邊度？邊度係？嗰個。咁呢個係咩？呢個 fort。呢度就係17世紀嘅時候，路易14嘅時候咧有嘅地方。咁之後咧，德軍咧世界第2次大戰嘅時候咧就攞翻嚟用啦。呢度仲有一個用潮汐推動嘅磨坊。我哋而家上去最頂啦！陣間見。我去睇下先，但係我爸爸媽媽就唔想去行啦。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個監獄啦。啲人咧，呢樣唔會嘢咧。做咩我唔知道啊？救我！
呢度仲保留咗一個教堂同埋保存武器嘅地方。有興趣行嘅觀眾呢，就可以行呢個沙灘，咁就可以去到另一個堡壘。我哋回程啦，記得睇時間上船，因為我哋而家應該係最尾或者尾二嗰班。我哋嚟到法國嘅康城，但係呢個康城係 CAEN。點讀？點讀？你唔係識法文嘅咩？救命！我哋嚟到康城嘅打仗博物館，咁喺門口咧就係到呢個，即係唔好打仗 ，Peace for the world。呢個係歐洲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二戰博物館。二戰嘅時候，民軍實施咗大君主行動，就係通過諾曼第登陸佔領咗作為行政中心嘅康城，即係呢度，史稱康城戰役，亦都係成個諾曼第登陸傷亡最緊要嘅地方。1988年就起咗個紀念館嚟紀念呢度。呢度仲有個 bunker 添啊，即係防空洞。原來啊，德軍就喺呢度匿埋做指揮噶啦，就可以話係諾曼第登陸德軍最緊要嘅地方。參觀完呢度就要去下一個地方啦。我哋而家嚟到 Honfleur 就係 Normandy 其中一個細嘅省嚟嘅，佢喺法國北邊 Normandy 地區嘅。呢個就係塞納河同埋 English Channel meet 嘅地方。呢個係一個幾出名嘅旅遊景點嚟㗎，你睇下後邊幾靚。後面就係法國小鎮大街啦。我唔使去迪士尼都可以去到啊！啲人啲係喺度攞水嘅，咁鋪晒喺度住㗎。呢度啲人以前啲人畫畫就畫呢度。呢個燈塔130年喺度啦，呢度之前係海邊嚟㗎。哇，好唔同啊，真係。而家隻燈塔已經唔用噶啦，但個建築物仲企喺呢度。去完燈塔，我哋就沿住呢個小鎮大街一路行。好味啊，好似。呢個就好似教堂嘅廁所啦。對面呢就有好似廁所嘅教堂，幾多人排隊入緊去？原來呢個聖 Catherine's Church 係法國最大嘅木製教堂嚟㗎。呢個教堂喺15世紀係啲市民一手一腳嚟起出嚟嘅，連啲聖像都係用木做出嚟㗎。參觀完呢個咁特別嘅教堂，我哋就揸1個鐘頭車去 Etretat。我哋而家喺英國嘅，後面唔係多都台嘅咩？哦，係，sorry，呢度就係法國 Normandy 嘅 Deux Dos 啊，象鼻山。個象鼻喺邊？呢度係咪呢個有個 BB？但係今次佢個鼻係 connected 㗎。係諾曼第海岸其中一個最出名嘅地方嚟㗎。果然名不虛傳，真係好靚啊！再加埋我哋日落嚟呢度呢，真係 double 咁靚啊！
睇下，仲可以喺呢度玩石頭添啊！你去完安珠謝，咁之後就繼續揸車去烏倫啦。咪坐巴士坐到嘔咗啊！我哋要俾唔知咩 clean air，唔知乜鬼嘢 fee，所以我哋就要轉去搭巴士咯。我哋泊咗架車喺郊區，咁之後我哋就搭車入市區。我覺得呢度好舒服同埋好 calm 噶咯。一啦，有條河啦；二啦，有個邊泊啊；三咧，啲人踩單車咧可以好舒服咁樣嚟踩咁樣咯。你第一日食完嘢之後就返去酒店休息啦。第二日我哋就一早出發聖女貞德教堂。我哋嚟到法國諾曼第嘅老王，咁咧傳說話有個 angel 就 visit 咗佢，就係關於英國同埋法國打仗嘅。但係咧啲人就唔信要佢講大話，佢覺得多到咧佢就俾人燒死。咁之後最尾佢阿媽話佢真係聽到呢樣嘢，咁之後佢哋就 declare 咗佢係一個聖人，咁呢個聖人叫咩啊？聖女貞德。睇下後面就係盧昂嘅大時鐘，有幾大啊？唔係太大。呢個1389年製造嘅大時鐘嚟㗎。呢個文藝復興嘅建築係法國當時其中一個最古老嘅 mechanism。所以我哋係咪要踩？各位觀眾有冇見到啲羊羊啊？盧昂有兩個教堂係幾出名嘅，就係頭先嗰個，同埋而家喺後邊嗰個法國畫家莫奈，成日都畫呢度教堂嘅門㗎。個羅昂主教座堂係一個哥德式建築嘅教堂嚟嘅，喺公元1063年開始起嘅，但係喺1200年就俾大火燒晒。就1200年就開始維修，直至到1800年。但係二戰呢，就又俾德軍炸爛咗。呢個教堂之前就俾嗰個炸彈炸爛咗，咁而家咧就修復緊，修復咗60、80年都仲未得啊！我哋參觀完之前全世界最高嘅建築物之後呢，路經呢個地方，俾我做下運動。天啊，我指天，我篤地啊，我篤地，喂，一樣又。天啊，我指天啊，我篤地啊，我篤地啊！做得係咪好搞笑呢？係盧昂嘅市政廳，大概5分鐘左右就有另外一個教堂啦。但係我哋出邊行下啊嘛。而家就去食 lunch 啦，呢間餐廳都唔錯嘅，法國菜式康美居廚。食完嘢之後，我哋就繼續喺市中心行下呢度附近嘅地方。行下，俾我哋發現到一間好嘢啊！你睇下呢間店 Cakes 啲蛋糕幾靚，仲好似攞咗好多唔同嘅獎添㗎。食我哋個嘢啦，呢個 pistachio 同朱古力，呢個就係水果嗰啲咯，好 fruity 嘅，但入面同埋入面有啲 jam 咯。我哋而家就去行程最尾一個景點。
個就喺主教座堂隔離嘅，係就係聖女貞德博物館。我哋喺個 shop 個 out 頭喺個 Museum of Jeanne d'Arc 嗰度咧，就揾到有個 manga of 佢喎。頭先有個互動電影嘅展廳，都係嗰啲嘢啦，介紹聖女貞德嘅一生。去睇佢個電影咧，就要去唔同嘅場景嘅。呢個聖女貞德個博物館上面就望到成個差唔多360度嘅風景㗎。呢度仲展出咗聖女貞德嘅生平創作嘅唔同故事。嚟去翻去我哋泊咗車嘅地方啦。我哋回程翻英國就搭 La Shuttle， 之後就會經過個 Eurotunnel 嘅。咁而家你做緊咩啊？而家就要等，因為我哋就3:06就到咗個等嘅地方。呢就好似個機場咁㗎，有個候車室㗎。我哋就跳返上車，而且個車呢就入咗個火車度。成個旅程大概30分鐘到，咁就返到去英國啦。今次我哋去法國，又搭咗船，又搭個車環到 English Channel。呢個旅程就係咁啦，拜拜。